蘋果 trade in 舊 iPhone， 先達未驚過啊！隨住 iPhone 5S 就快推出 ，Apple 會同回收公司 Brightstar 合作推出舊機 trade in 服務，刺激果迷舊機換新 iPhone。不過暫時只限於美國地區，咁香港又會唔會有呢？香港暫時係未有呢個計劃㗎，美國嗰度會做先，但係香港至於有冇會唔會幾時做，我哋暫時真係未清楚。冇trade in服務㗎，暫時 Apple Retail Store 香港都唔會有。傳聞呢個計劃會喺9月開始，但其實美國有部分 Apple Store 已經試行緊㗎啦。Apple 仲已經開始培訓前線員工，要求佢哋為二手 iPhone 回收計劃做準備。對於唔少果迷嚟講，支持 iPhone， 因為佢夠保值，用2年 trade 翻出去都唔使蝕到入肉啊嘛。不過先達嘅手機回收店負責人就話，香港就算有呢個服務，都未必吸引。你俾翻佢收部機，跟住俾啲 gift 卡或者 coupon 俾你，都要買翻蘋果啲嘢。但係我哋俾翻啲客人就係現金喎 ，cash 即係咩都買得喎。依家美國試行嘅 trade in 計劃，一部 iPhone 4S 大約可以 trade 到181蚊美金，即係1400蚊港紙到啦。如果香港都有呢個計劃嘅話，驚唔驚搶走先達嘅生意呢？都唔驚嘅，因為我諗佢嗰個收機嗰個價錢唔同我哋應該相差好遠。係佢做啊，我哋做咯。其實上次出 iPhone 5，Apple 已經試行過呢個計劃㗎啦。佢哋話收翻嚟嘅 iPhone 翻新之後會平價賣去新興市場，咁就可以令到更多人用到新科技咁話。計我話，無非都係想人 trade in 換新機啫。